Hello，Jenny Hello，啊，我想問咧，當我個客戶想買屋申請貸款嘅時候，佢哋需要提前準備啲乜嘢資料俾個貸款顧問？其實要準備嘅資料咧就可以好多。咁首先啦，我哋講人工啦。咁人工你知道有 self-employed 啦定 employed 啦。咁最簡單就係要 employment letter 啦，payslip 啦，即係最近兩期 payslip 啦。如果即係譬如今年嘅 T4 未出嚟嘅話咧，咁就要上年年底嘅最後嗰張 payslip 啦。NOA 啦 notice of assessment 啦。如果你 self-employed 嘅話咧，就會要埋 T1 咁樣咯。咁譬如如果我個客人首次置業，同埋如果佢有擁有多個出租物業，有冇唔同咧？要準備啲資料。有，如果首次置業嘅話咧，咁你冇其他屋咧，咁就唔使提供其他屋嘅資訊啦。咁如果你已經有若干間屋嘅話咧，即係話我要買多個出租啊，或者換屋啊嗰啲諸如此類，咁你嗰啲現有嘅物業咧，所有咧都要提供呢個地稅啦。如果係 strata 嘅話，就要提供管理費啦。如果有出租嘅話咧，就要提供 lease agreement 啦，即係 update 嘅 lease agreement 啦。租金收入就要睇翻你 T1 啦，同埋你3個月，有啲銀行就會睇3個月咧嗰啲 rental income 咧就入落去你戶口嘅，即係個 bank statement 嘅。咁你亦都要整個bank statement cash flow 出嚟。咁有冇啲客戶係忽略咗啲資料，但係佢哋其實冇 keep track 俾你嘅？有啲通常咩最 common 嘅係佢哋 missing 咗啲資料。OK，咁我哋未講咧，就係個 down payment 啦，down payment 佢哋都要提供90日嘅 bank statement 啦。咁有啲咩客戶漏咧？就係其實最複雜就係當你啲錢可能轉嚟轉去、轉嚟轉去嗰陣時候咧，咁你就要提供晒所有proof 點樣轉嚟轉去、轉嚟轉去啦。咁如果你係 give down payment，有個屋企人喺海外匯錢入嚟嘅話咧，咁你嗰個 wire transfer receipt 咧，你都要 keep 好嘅。咁如果係要 pay off car loan 啊，嗰啲咧，咁你亦都要 keep 好所有收據咯。OK，咁多謝今次 Jenny 姐姐幫我哋分享貸款嘅資訊，下次再分享其他嘢，拜拜拜。拜。